我係咪去到之後我要掟低佢咧？我就玩失蹤。你想點先？時不時玩失蹤，等佢搵唔到，等佢驚，佢實會驚噶。同埋佢一齊嗰時咧，大概4個月左右啦，咁唔小心喺佢手機嗰度見到佢有溝女，都知道係有帶返屋企嘅。冇住埋咩你哋？4個月之前係冇住埋嘅，4個月嗰時係冇住埋噶嘛，只不過時不時去下屋企，我已經覺得好奇怪噶啦，因為我拖鞋咧，佢會時不時放喺啲小房間入邊，即係匿埋啦。咁啊，證明有人係要去佢屋企，佢費事見到有女仔嘅拖鞋喺度咁。之後就有朋友同我講話，見到佢同埋第啲女嘅一齊出去食糖水，咁嗰時俾我捉到正啦。咁當然可能係普通朋友嚟嘅啫，但係佢呃我咯，即係話係冇出去嘅，冇出去。咁我斷到正啊，點會冇出去咧？咁啊驚我捉當場捉到啊，即刻同條女打包啲糖水即刻走啦。我依家嘅問題咧就係，其實已經分咗2個月噶啦。我分咗啦。咁但係分手之前已經訂好咗去新西蘭嘅機票，因為我搶咗特價票。咁我係中意全世界去嘅人嚟嘅，亦都可以知道知道點樣去做簽證，幫佢做好簽證。咁啊諗住同埋佢一齊去嘅。咁啊機票啊酒店嗰啲全部訂好晒。我係知道佢同全世界人講話啊，好開心啊，要去新西蘭啊咁。因為我知道佢全世界同人哋講話，要去威啦嘛，去新西蘭威啊嘛。只有我先可以帶佢去嘅，其他人係唔會有呢個經濟能力可以同埋佢去，同埋有呢個能力帶佢去嘅。咁佢就好想去，咁就算分到手都話要同埋我一齊去。我依家個 point 就喺度，我要唔要同埋佢去？我覺得去啊，冇問題啊，照去。咁但係我去嘅話，佢會唔會覺得？不過其實依家都覺得係噶啦，即係覺得係啊，佢想箍煲，所以先話去啫嘛，先話同埋我一齊去啫嘛，即係佢身邊人都係咁講噶啦，所以我就係拗唔住嗰啖氣，我係咪去到之後我要掟低佢咧？我就玩失蹤。你想點先？時不時玩失蹤，等佢搵唔到，等佢驚，佢實會驚噶。唔係你想點先？我想問你，我可以唔去，我又可以坦誠嘅，我可以坦蕩啲。如果係我就去，想去就去，想去，反正唔使自己出錢。冇錯。敲完最後一次廿毛係嘛？可以啊，反正包食包住噶啦，食咩照貴嘅照點係啦。佢唔好話埋單得，埋單實埋單噶，埋單調查，實埋單嘅，只不過諗住會唔會益佢啫，因為係真係冇人帶佢去噶啦。唔好話益唔益啊，你自己開心嘅。咁啊係，係嘛？你唔爽你就走係，你行開啲，我自己開間房。咁啊係，咁啊係。想去就去，我覺得呢個問題唔大。我就係糾結呢樣嘢啫，因為渣男啊真係喺度渣男噶啦，預咗噶啦，一啲都唔需要糾結，想去就去。OK，明啦。好，唔該你。OK，好，拜拜。